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集有我 Chichi 同大家一齊入伙啊！唔少人咧裝修都會請設計師嘅喎。如果要你設計，你又有冇信心呢？今集我哋睇嘅單位啦，唔單止佈局、用色，甚至乎選料咧，都係屋主自己親自拍板㗎。講到呢度咧，我已經好想去睇下啦！我哋一齊去睇下啦 ，Let's go！今次嚟到呢個單位，面積大約400尺，住咗一家4口。業主買入單位之後，決定將間屋全爆，變成而家嘅3房間隔。入到嚟咧，當然最吸引就係呢個入牆書櫃啦，因為業主2個小朋友都好中意睇書㗎，所以特登喺呢個走廊通道整咗個書櫃。入邊可以放到成400本書㗎，而最下層就係用嚟放 board game 嘅。行入啲就嚟到客廳啦，呢度加高咗做淺地台，下面可以用嚟放雜物，上面就放咗張梳化同埋按摩椅。窗口位呢度呢，業主就做咗一排矮櫃，可以額外放到唔少書㗎。櫃上面呢就可以當茶幾咁用。因為做咗地台，電視櫃後面嘅背板就用咗直條裝飾，視覺上可以拉高樓底，電視機亦都可以掛牆擺。地台一路伸延到主人房，主人房放咗雙人床之後，空間唔多，所以業主只係放咗個連化妝台嘅衣櫃。而小朋友房呢，就喺單位嘅另一邊，因為呢間屋本身嘅間隔呢，只係得2房，業主呢唔想小朋友其中一間房變成黑房，所以就專登做咗呢個趟門啦。小朋友可以按需要拉開或者閂門，而且佢仲係電子趟門嚟㗎，可以霧化或者變透明，將光透入室內。而家私方面呢，2間房都差唔多，各自放咗張組合床，下面呢係書台連收納櫃，上面呢就係瞓覺嘅地方啦。間屋入邊住咗4個人，所以最怕呢就係大人同小朋友爭廁所用啦。所以業主呢做咗一個好特別嘅設計，就係3分離廁所啦。呢個亦都係我覺得最特別、最厲害嘅地方啊！打開廁所門，首先會嚟到梳洗嘅地方。因為客廳對住洗面台，所以業主揀咗彩色嘅石米磚襯翻木紋櫃，上面仲裝咗盞星星呼吸燈添。隔離就係沖涼位啦，呢度同時做咗淋浴同浸浴，而另一邊呢就係獨立座廁啦。而飯廳呢就喺大門隔離，呢度放咗張4人餐台，上面有盞特色掛燈，台後面做咗個獅字櫃，用嚟放少量雜物同埋擺設。飯廳呢邊呢就做咗個大型嘅黑板，除咗可以攞嚟貼磁石之外呢，仲可以用粉筆嚟畫畫㗎。最後就嚟到廚房啦，業主用咗深木色櫥櫃配上白色工作台，因為空間比較充足，所以放咗個大星盤同埋雙爐頭，側邊仲有位放洗碗碟機添，而洗衣機呢就收埋喺地櫃下面。近門口位仲做咗個淺身木架，可以用嚟放調味料同埋嘢飲。哇！睇完晒成間屋啦，我真係好佩服咧，業主有咁多諗法啦，真係睇得出佢咧好花心機落去喎。因為成間屋都係業主自己設計，所以慳咗設計費，所以成間屋嘅裝修啦、家私同電器咧都淨係用咗60萬啦。大家覺得點樣呢？如果你都覺得自己屋企裝修得好靚嘅話，歡迎 email 我哋，等我哋同大家開心 share。之後想睇多啲靚盤嘅話，大家記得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pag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嘅最新資訊啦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